今日嚟到暗幫車嚟同我講個故事，Tiggo 8即將會出一個更加平、更加親民嘅版本，價錢喺129,800嘅。嗱，唔係呢部啊，呢部係 Tiggo 8 Pro 嚟嘅，唔係我所講嘅一部。所以呢部咧係2.0 Turbo 7 Speed 嘅，所以一樣嘅車身，但係係會換成一個1.6 Turbo，不過就係全新出嘅 Tiggo 8。咁佢嘅樣都係一模一樣嘅，入邊中有多少唔同 ？Rim 從19寸換係18寸，跟住一樣都係7座，仲有大天窗。仲有 Sony 嘅喇叭8粒，仲有後邊嘅呢個電門，所以 Tiggo 8咧24號出嘅時候，即將會震撼成個市場，因為你用129千，你就可以買到一個呢隻蚊咁大架嘅車，物超所值啊！嗱，而家咁簡單嘅同你整理下，究竟 Tiggo 8有幾多個款啊？首先第一個就係有 Tiggo 8嘅 Plug-in Hybrid， 亦都係咁嘅樣嘅。第二個咧就係呢個 Tiggo 8 Pro， 所以個分別就係咧，如果係 Plug-in Hybrid 係1.5。Super Hybrid System 嚟嘅，但係如果係 Plug-in Hybrid 嗰款咧就冇大天窗，冇後邊電門嘅。而如果你攞呢一部 Tiggo 8 Pro 嘅話咧，佢就有大天窗有電門。咁呢個最新嘅 Tiggo 8 129千嘅款咧，就係跟呢一個嘅外形嚟做出嚟嘅。呢個親民版嘅 engine 用細粒啲 ，wheel 用細啲，所以大家都用到一個7人座。咁呢部車嘅長度係接近4.8米嘅，好大架一架機成噸車嚟嘅，所以真係先知入面夠高。有興趣揾呢部車嘅朋友咧，可以揾我朋友Nico。